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芙啦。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書痛治療、居家伸展、冥想靜心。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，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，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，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！大家而家聽緊呢一集嘅時候呢，你隻手係咪啱啱好呢？就拎緊個滑鼠，又或者用手指呢咁啱係咁撳緊個電話呢？唔知咧，你有冇試過用下電腦，突然間覺得個手腕關節哇好酸痛啦，又或者甚至手指有啲少少麻痹啊、發麻嘅感覺呢？如果有嘅話呢，我哋千祈要留意一下，因為咧呢個好可能就係好常見嘅職業病啊。滑鼠手，咁醫學上咧就叫做腕管綜合症啦。今日蘇芙啦，就想帶大家利用短短幾分鐘嘅時間啫，一齊戴住你嘅耳機，做幾組極之簡單啦，但係非常之高效嘅手腕啦，同埋前手臂嘅伸展嘅。咁就可以幫你即時紓解到一啲手部嘅勞損嘅。好啦，咁喺做運動之前呢，咁我就想問大家一啲概念啦，同埋讓大家明白到一啲概念先嘅。好啦，咁首先點解會有滑鼠手嘅先？咁其實呢，我哋手腕裏邊有一條好窄好窄嘅通道，咁我哋呢就會叫佢做腕管嘅。咁你幻想一下啦，個腕管就係喺你啱啱好手腕度嘅位置。咁其實咧就係所有嘅手指嘅神經啦，全部都要通過呢一個手腕嘅好窄嘅通道。咁所以咧，當一啲有炎症嘅時候啦，又或者係你長時間維持住一個姿勢啦，姿勢唔良好啦，例如你係可能抱 BB 啦，或者係你長期都 hold 住控制住個滑鼠啦，打字得太耐啦，係咁用緊同一隻手指去撳電話啦，好啦，你嘅前臂同埋呢個肌肉嘅筋腱咧就會發炎啦、腫脹啦，然後慢慢咧就壓迫到呢個通道裏邊嘅正中嘅神經嘅，咁所以咧就會令到你有種種手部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啦，要真正舒緩到我嘅滑鼠手，唔單止要活動我哋嘅手腕啦，更重要就係要你鬆到前手臂前邊嘅肌肉嘅。咁當你前面嘅肌肉放鬆咗嘅話咧，拉扯住手腕嘅力量減少，咁痛症就自自然然慢慢消失啦。而家無論你係坐定定啦，定係還是企緊喺度嘅話，我想先請你放低手上面嘅滑鼠同埋手上面嘅電話，你嘅雙手咧輕鬆咁樣垂低放住嘅，咁就一間咧就喺度聽住蘇芙啦嘅說話啦。咁我哋一齊做第一組嘅動作嘅。咁好啦，第一招咧就係我哋嘅前臂屈肌嘅伸展嘅。其實咧就好似一個平時叫人 stop 嘅動作啦，同埋呢個動作其實我哋好熟悉噶，我哋小學生甚至中學嘅時候咧都經常性做呢一個伸展拉筋嘅。咁但係就唔知你即係成咗年之後咧，有冇其實一直咁樣去幫自己做翻同埋舒緩翻啦？好，首先咧將你嘅右手向前伸直，咁手臂咧同你嘅膊頭一樣高啦，手心而家慢慢將佢面向前方，即係好似 stop 咁樣啦，叫人 stop。即係手心面向前方啦，手指尖指高上天花板嘅。好啦，而家慢慢拎起你另一邊嘅手，用你嘅左手拎住你右邊手嗰4隻手指，慢慢向你自己塊面嘅方向咧拉過嚟嘅。係啦，拉向你自己嘅方向。咁而家咧記得保持你嘅右邊手踭伸直啦，手踭關節如果覺得太緊張嘅話，就唔好鎖死，微微屈曲都可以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嘅左邊手幫你自己嘅右邊手指咧拉緊嘅，
咁而家咧，你會 feel 到你嘅前臂內側嘅位置有啲酸酸地啦，好似拉伸緊嘅感覺嘅。我哋咧喺度停留2個呼吸，好好。跟住之後咧，而家你可以慢慢換你嘅左邊手做重複嘅動作，然後慢慢放鬆。跟住第二招手部伸展嘅動作咧，係一個叫做禱告式嘅伸展啊！呢一個咧，其實我哋好輕鬆可以喺我哋坐喺度啊辦公室嘅時候做噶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想請你將你嘅雙手掌心喺胸前嗰度合十先嘅，係啦，兩隻手貼住，兩個手掌貼住手掌，好似咧我哋祈緊禱告，但係我哋啲手指咧全部都係指高天花板嘅。好啦，而家你嘅兩隻手咧，手板咪緊貼住嘅。而家慢慢將你嘅手踭向左右兩邊慢慢抬起，向外打開。咁直至到咧，你左右兩邊你兩隻前手臂咧係一條直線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慢慢呼啖氣啦。好，記得咧，我哋保持住兩隻手掌都係緊緊咁樣貼住嘅。慢慢將隻手咧向下移動。慢慢咧褪落去，係啦，向你肚臍嘅方法咧，肚臍嘅方向咧向下壓低，直至到咧你感覺到你嘅手腕內側啦，同埋前臂有啲伸展嘅感覺，然後喺度停低。我哋喺度咧維持住係5秒嘅期間咧，記得保持住呼吸，慢慢 feel 下咧我哋嘅手部有啲伸展嘅感覺。4、3、2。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平時可以重複做3次嘅，慢慢保持放鬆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就叫做包子下屈伸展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經典，如果你有媽媽手啦，又或者係手指公至到我哋嘅前手臂中間個位置咧有痛楚嘅話咧，係好適合做嘅。咁呢一招咧係針對成日撳電話啦，又或者係嗰個手指公好痛嘅朋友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想請你拎起你嘅右邊手向前伸直，而家咧將你嘅手指公係啦，包入去你嘅掌心入邊，然後用其餘嗰4隻手指咧包住你嘅手指公，即係意思係咧，你而家嗰4隻手指係緊緊咁樣包住喺一個手指公嘅狀態啦，然後咧揸住個拳頭嘅。好啦，而家慢慢將你個拳頭咧係啦，向住你尾指嘅方向咧，慢慢向下沉低。將你嘅手腕向下壓低，喺呢個時候咧，你會 feel 到你嘅手指公嘅拉伸咧，一路延伸到你嘅手腕側邊嗰條筋啦，有好強烈嘅拉扯感嘅。如果你有痛症嘅話咧，更加知其實一拉已經係 feel 到噶啦。我哋喺度保持5個呼吸，感覺咧你條筋慢慢拉到好長。4、3、2、1。一樣啦，我哋呢個動作可以做3次嘅。好啦，慢慢放鬆。做完呢3組動作咧，有冇覺得係隻手好似即刻輕盈咗咁樣咧？其實咧，辦公室嘅痛症啊，唔單止係手腕啦，分分鐘咧一路連帶住啊，仲影響到我哋嘅手踭啦、肩頸啦、胸大肌啦。如果咧你想針對性咁樣去改善到自己工作嘅習慣啦，一個完整嘅或者係辦公室有啲咩拉筋嘅方法啊，又或者咩痛症啊，又或者咧你係想留意一啲咩關於瑜伽嘅迷思啊，咁你就記得留意我哋 Sophla 呢個 channel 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分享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我係 Sophla，拜拜。